我现在来到了跑马地的地下通道，这里住着很多无家可归的人，他们都会把这里当成家，把这里装扮得非常漂亮。我今天要去拍一位42岁的香港人，他在香港做调酒師，然而他為什麼會住在這裡呢？我們現在去問一下他吧。哇，你住咗呢度幾耐啦？我喺度2個月啦。這個外表打扮帥氣的男子，他雖然住在地下通道，但是他的東西都是整整齊齊的放，不會亂放亂丟這樣。你都幾愛乾淨喎，你整整齊齊。我話你都幾愛乾淨，你睇下整整齊齊。一定係乾淨。我係乾淨嗰啲人。係啊，呢啲咪好咯，呢啲。你靚唔靚仔？俾我睇下，你都幾靚仔。你老實講，你係7幾年嘅？79啊？你話你咁靚仔，有冇翻工啊你？有啦。你做咩㗎？話做嗰啲古惑仔咯。唔係。做吧。啊！嗰啲人工好高嘅喎，要冇2萬蚊一個月？咁樣嘅喎。5000蚊一個月啊？你又上咗5000蚊一個月，3萬蚊一個月。3萬蚊一個月你都住呢度，你有冇搞錯啊你？你嗰啲錢咧去咗邊咧？我爺過咗身啊嘛。你話過咗身要咁多錢嘅咩？你唔得搞佢觸碰啲嘢啊？係啊。咪咯。你睇下你生得咁靚仔，大把富婆中意你啦。你去酒吧咧，人工咁高，你喺度住呢度，呢度要錢啊？遲啲都唔喺度住。遲啲揾得富婆啦，係咪啊？搬啦，係咪啊？富婆唔好話咁啦，揾個地方搬我都走啦呢度，我都1-2禮拜我都走啦呢度。你走去邊度啊？我揾唔到，我已經見你唔到咯。係啊。邊度做吧？蘭桂坊翻咩？哇！嗰邊人工好高嘅喎，介紹我去做好唔好啊？啊？你中文讀啊？我得㗎，我做服務員得㗎。你讀咗中幾啊？我讀咗中5。你咧？中8、中7。你識唔識英文啊？你覺得我讀到咁多句英文都唔得啊？你會考英文我咩？咁你喺酒吧入邊做啲咩啊？我聽乜編台做咩嘅？首先啊真係嗰時候僆仔啊得19歲。咁我係揾到我 friend，我揾到個 friend 嘅。跟住我個 friend 問我有 friend 點去話做吧廳行一學。嗰陣時我係學行一學，我19歲我學緊吧廳。跟住好啦，我揾我 friend，跟住我個 friend 話呢度要人喎咁樣，我試下問下幫我老細，我老細即時叫我開工啦。咁你翻工啊？翻幾個鐘啊？依輪疫情啊。而家有冇翻8個鐘啊？有。咁你而家仲咁早翻嚟嘅，你唔使翻工咪今日？今日太靜啦，做啊。哦。你記住啊，今日做節啊。係啊，咁你唔使食嘢嘅？一早做咗啦。我點稱呼你啊？你叫阿立啦。阿立，你叫我小紅。哇！點解咁多人叫小紅啊？你叫我大紅。你有冇拍過拖啊你啊？嗱。你翻酒吧應該好多女仔中意你咯。點搞喎？邊個？嗰啲咁多啲女仔，你睇下，係咪啊？援家妹嚟嘅咋，我識唔起㗎嗰陣時。我翻一翻去，呢好多女已經係企晒喺度等睇。係啊。我見唔少㗎啦，所以我都因為有啲我淨係真係識㗎。我有啲熟客係有錢仔嚟嘅，成日問我，你真係成日問我，喂，你嗰啲飛幾時落嚟？我點知啊？嗰陣時好夜先落嚟，因為嗰陣時初翻咗嗰陣時，佢哋落嚟全部係一溝女，為咗嗰樣嘢，你明㗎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咧從來都未去過蘭桂坊嘅。比如啦，我去送外賣，即係拍視頻，做2份工。你知唔知尋晚落大雨，好大雨啊！你知唔知我仲去送外賣啊？送到我全身都濕晒啊！咩啊？最慘仲係1號風球。你知唔知1號風球我真係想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好大風嚟。我話俾你聽，香港係好耐都未試過12月走嚟打風。係啊，你冇出去玩咩？已經冇呢種心態。你日日都係瞓喺度啊？一返工就瞓喺度啊？唔係啊，有時你係翻工翻到個人攰，係唔想出去玩。你唔去揾個女朋友同你申請公屋？唉，唔想問。係咪香港啲女仔好現實㗎？有啲都係。
你冇揾過大陸嗰邊啊，或者其他國家嗰啲啊？冇。點解你唔揾呢？冇咁嘅打算。你係咪唔中意女仔啊？唔係，係對愛情抗拒啊！你明？你係咪俾人傷害過一次啊？係啊。點解會傷害你呢？冇時間陪佢，嗰陣時都係翻酒吧嘅。佢所以揾咗第二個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已經對愛情開始抗拒。冇抗拒啦，呢個世界上咧都有好過女仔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係講真㗎，寧願一個人悠哉遊都算㗎嘛。你今年40幾啊？42，寧願我係習慣咗一個人㗎，寧願一個人算。一個人都好喎，係咪啊？起碼都悠哉遊哉啦。你一個人可唔可以儲到錢㗎？以前試過儲到。而家儲唔到啦。儲唔到，因為始終阿爺過咗身之後，可能嗰啲單身買水嗰啲咧，始終幾十萬喎。係啊。你冇儲到錢㗎咩？呢一世？以前就儲到，後尾俾屋企人試過1年啊，嗰陣時儲，差唔多儲到5萬，1年。但係你記住，仲係疫情嗰段時間。哇，咁犀利嘅！咁你住呢度，你唔驚㗎嘛夜晚？唔驚。你唔驚夜晚有人偷嘢嘅咩？以前會，而家唔會啦。好有規矩㗎呢度，而家以前冇咁規矩，而家係總之分開，但男嘅就一邊，女嘅就上。你係上邊係咪啊？唔係以前冇分㗎，以前嗰陣係冇分男女㗎。係啊。但係而家真係有分啦，等啲女安全啲啊嘛，真係分開。仲埋呢度，我可以同你講係乾淨過以前好多。住呢度咧，有時夜晚要冇人咁樣撩你傾偈啊，咁樣，好似我咁樣。乜㗎呢度？嗰啲好靜啊呢度係。真係好靜。我話咩？我以前初初喺度瞓嗰陣時，你個夜晚上面打大交又有，到頭其實乜人都有。點解後尾會變咗越嚟越乾淨？就係嗰啲人走晒啊！啲直頭已經係過咗身。咁你做咩唔申請公屋咧？排咗好撚耐。你排咗幾耐啦？4年已經未得。4年幾啊？話咩？一般都係8年啦。唉，你願意同我做朋友？可以。我係好老實同你講，我係做咩拍視頻嘅，你知嘅。西瓜視頻，今日投票。西瓜視頻我有睇，西瓜視頻我知啊，我有睇啊，西瓜。你要啊？睇下我啊！我上唔到網啊呢度。我都上唔到網。呢度收得好差。你早班嗰啲咧，要望女仔嗰啲咧，中意你咁樣。以前有，而家都有嘅，不過我唔會理。唔係喎，冇乜感覺係唔想啊，買完覺得，唉，講我大佬。我講白話講得唔正㗎，因為我係湖南人，我嚟咗香港6年㗎啦。爭1年。係啊，我爭1年攞到永久身份證啊！換可以啊？係咪新加坡加香港啊？係啊。哇，唔鬼知得啦！你今晚一晚係網吧啦？幾錢啊？40蚊啫嘛。1個鐘啊？係唔係咧？打到第2朝。他要去網吧了，所以視頻只能拍到這裡了。點解你咁大個都中意去網吧嘅？佢有得叉電之外，有時候可以我淨係比較中意上網。好啦，打電話俾我啊！拜拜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他現在出發去網吧了，我也坐着巴士回家去了。微笑這期視頻就拍到這裡了，拜拜。